晚夜色都幾靚噃嚇，球場上面觀眾席嘅景色咧，亦都同夜色一樣啊！大家都係準備好迎接一場緊張刺激嘅賽事啊！賽前嘅氣氛係夠晒啦，不過而家主賽先至上台噃，開波啦！國際米蘭對巴塞隆納，個波而家喺美斯度。哇！呢下真係唔錯啊！啱先話失咗波，話口未完就揦翻嚟啦。Keyman， 你覺得邊一個球員咧對今日呢場波至緊要咧？柏迪喺新世代西班牙強之中咧備受注目，都可以話係理所當然㗎啦。一擺靚個睇射啦，追波啦喂！掂啦，俾人搶走咗啦！西村拓真、布里斯文迪斯，呢球差些少就得㗎啦。對手後防啊睇得好清楚啦，睇嚟俾波要俾得準啲先得。閱讀球賽能力好啊嚇，預測到之後會發生咩事。幾靚喎個走位，約基射得好啊，夠晒勁。爭啲搞掂啊！佢呢球波起腳佢已經夠快㗎啦。約基力量太勁啦！呢個時候孭得起成個場面嘅，梗係呢位球員啦。美斯踢咗出嚟啦，俾人就撞跌咗。連前鋒咧都翻去後場度幫波啊嚇！一隊好球隊嘅前鋒咧就係第一道防線啊！你睇下佢，真係幫到自己嘅後衞唔少㗎。簡迪帶住個波一路推，睇嚟都經已係最後警告㗎啦，仲未俾牌嘅。我話唔定一球定勝負啦。有機會入波，入網啦！非常精巧嘅一個入波啊！佢啲傳送咁有威脅，入波係遲早嘅結果嚟嘅啫。啊，都幾出乎意料喎！犀利咯，咁早入到波，睇嚟梗係想大勝一場啦。尼高路巴列拿俾人捉到犯規啦！兩隊只係相差一球，係個比賽唯一嘅分野。佢哋領先1-0啊！好巧妙嘅傳送啊！穿咗過去，最少暫時可以鬆口氣先。巴塞隆納今場第一個角球，亦都係成場波嘅第一個。升高一撞，喂，邊個可以搶到啊？可以解圍啊！哇，應付得好好噃。喺眼前都幾多選擇㗎喎。喂，餐屎啊！相當快嘅反應。啊，佢嘅預測力真係好好啊！巴塞隆納第二個角球，清走個波啦！哇，呢球有趣喎！啊幾有心思喎，不過實行唔到都冇用啦。穿埋過去，俾咗個籠喎。守得好啊！背住個龍門嗰啲前鋒啊，冇咩威脅嘅啫。巴塞隆拿真係好似銅牆鐵壁咁喎，又將對手個波撞走咗啦。防線夠晒穩健啊！成功清走咗啦！史東斯
尼馬攞到波咯喎。呢球唔錯啊！派路，後防今次成功，不過都唔可以叫得做無驚無險噃。呢下救命啊！做得好啊！睇實邊個喺前邊啊！成功咁撳走佢啊！迪布尼解圍啊！佢用眼神幫呢球波道咗歉啦。嗱個波啊俾得麻麻地啊，但係其實咧個做法咧個心思係幾好嘅，應該仲有下次嘅。嗱睇到啦，睇到有人啦，睇嚟就似有機會，不過就俾人阻止咗。守得好好啊！踢走個波。啊睇唔睇到有隊友揾啦？到目標啦！我諗佢都好想有機會可以再嚟多次啊！國際米蘭，你應該知道，好似對住埲牆咁，你係咁撞埋佢都冇用噶。佢係真係唔想冒險喎。揮腳直線先，華基爾雲迪即刻睇得好通透，截走呢球波啦！真係好波啊！今次得唔得？入球出現，佢哋追平翻個比數啦！呢隊波最唔中意就係俾人睇死啊！你睇下佢哋，哇，幾有鬥心啊！好靚啊！由傳嗰腳到攞嗰腳，再到射嗰下，完全冇嘢可以挑剔。呢啲咪心靈默契咯，一比一射都咁好。國際米蘭追平比數，嗱，強對決，其實多多少少都估到會打到咁噶啦。而家就係睇邊掂唔掂咧？得手啦！等呢一刻等咗好耐啦，好巧妙啊！真係世界波啊！哇！一傳一射都咁高水平，真係後防嘅噩夢啊！國際米蘭喺呢一場比賽領先緊啦。good try 啊！呢球波撲得好，約基本來真係以為入梗㗎。第3個角球，差唔多到最後防線㗎啦，解到圍就好啦。喂，射佢啦！好，個波甩咗出嚟啦，邊個搶得到咧？危機解除咗之後就立即反擊啦。呢種打法就係有呢個風險㗎啦。約基大波壓上去，呢個攻勢都令人頭痛㗎，不過今次咧後防就應付到。哇！塔斯奇雲迪高地嘅射啊！哇！好波！呢球啊直頭如有神助咁啊！講你都唔信啊！哇！即刻就追翻啊！其實入波即刻俾人追翻咧，都唔係少見嘅。入波嗰隊梗係醒啦，不過我覺得領先嗰隊咧可能係大意咗少少。快很準啊！一個大意就俾對手咧就把握到。現代足球咪就係咁啦，唔係淨係企喺度睇嘅，要埋去搶嘅。呢場波真係夠晒刺激啊！哎呀，呢你有冇入啊？反攻啊！迪布尼個波而家喺奇雲迪布尼腳下，佢就應該有好啲嘅選擇嘅。不過我哋喺側邊睇啦嚇，同落場踢咧又係兩回事嚟嘅。呢球波控得好啊，不過俾後防搶翻。嗱，佢次次落場都係咁有自信嘅，啲隊友真係要學習下啦。好，搶咗個波啦！唉，好彩有佢喺度。上半場仲剩得一個字，甩開咗對手，係咪要起腳咧？好波！過得靚，射得又靚，俾佢有波入啦！呢個波啊打得靚啦，除咗夠冷靜之外咧，仲要之後最後嗰個射門咧處理得好啊嘛。巴塞隆拿領先。喂，呢隊波好似無時無刻都諗緊咧要點樣入波嘅，真係非常有睇頭。睇俾唔俾到個靚波先，射門啦！大
大家一齊追住個波啊！回傳啊！布里斯文迪斯射門，哇！世界波啊！出盡力㗎，眨下眼就追翻嘞噃。係咁㗎，有啲人針唔吉到肉唔知痛啊嘛，唔落後啦，唔識追翻平手嘅。咁都俾佢入到，真係揾到條私家隧道啦！我就真係同情阿龍門啊！佢俾後衞擋住咗個視線，見到個波都太遲啦。國際米蘭再次追平比數。唉，鬼唔係咩？成班球員一入波就放鬆晒，好似贏緊咁。美斯第一時間解圍啊！一下勁射，守門員就由得呢個波飛去月球啦。至少都令到對手啊驚一驚啊！傳得到啦，呢球波過唔到啦。迪布尼，巴塞隆納準備加速反擊啊！好波啊！球證結束上半場啦。巴塞隆納上半場咧踢得唔錯㗎，不過對手都唔輸線，兩隊暫時係打和㗎。我哋又開波啦。巴塞隆啊，目前為止好明顯係佔咗上風㗎啦，唔需要諗得太複雜㗎嚇，再接再厲就夠㗎啦。細川拓真啊，可唔可以俾到落去呢個空位咧？旁證舉旗表示係越位。亞歷山大亞諾特擋住咗球波。嘗試係好嘅，不過希望下次個結果都好埋啦嚇。嗱，呢個波俾得唔係好夠力啊，咁啊所以對手咧好易啊可以截到啦。踢埋去，哇！救得真係靚啊！企位啊企得啱啊！目標球員喺晒度啊！好，清得唔錯。巴塞隆納再次出場，似乎咧有啲改變噃。嗱，半場可以諗下換唔換人啊？呢個時候咧，其實都係一個好時機嚟嘅。穆斯亞拿睇實邊個喺前邊啊！冇越位，傳咗俾人哋喎。喂，把握機會啊！大家追住個波，要救到呢球波，你估咁易㗎？美斯都唔知點樣先能夠入到波啊！巴塞隆納第5個角球，對手依然未有角球㗎。國際米蘭嗱，林默推上前啊！呢啲情況你唔入，隨時人哋入翻轉頭啊！幾乎係立即搶翻個波翻嚟啊！哇，差唔多成份撞埋去啊！華迪馬安頓好夠警覺性啊！祖迪比寧咸，截得好，細川拓真傳去邊線度，咁大壓力都解到圍。印尼高馬天尼斯，守門員睇準時機啊，做個應變。我話唔定一球定勝負啦。喺最重要嘅時刻啊，失咗水準。睇你呢下啦，冇問題，又入到球，可以開定香檳啦。好靚啊！由傳嗰腳到攞嗰腳，再到射嗰下，完全冇嘢可以挑剔。嗱，後防啲反應咧，真係好似慢咗半拍咁啊！遠射救得靚啊，守門員係捉晒路啊，射得好啊！哇，流晒冷汗啊！第6個角球。呢次麻煩啦！有機馬古斯倒立，真係慢的堆都救唔到啦！俾佢估到晒喎！第7個角球，對手今場波咧仲未有角球㗎。布里斯文迪斯
呢個角球冇嘢睇啊！話都冇快由呢，準備拉弓，只係差些少，不過入就係唔入。哇！見到佢呢球波，我先記得佢叫做重炮手啊！靚波嚟啊！域圖奧森漢，哎接到啦！呢球點咧？解圍啦！泰路清走，想要個波又嚟唔到。呢個傳波真係靚啊！埋去射佢，搞掂！過咗冇耐又追翻，呢場波真係拉鋸戰，完全係各不相讓嚇。唉，對面都幾慘㗎嚇，諗住領先一球咧，希望可以入到幾球，拋開個戰果嘅，結果咁快俾人追成平手。呢個入波咧醒目啦，勝負咧就係睇下邊個犯錯犯得多嘅啫，佢埋嚟逼你啦，就係想逼你犯錯啊！兩隊又一次平手，咁樣失波真係好難頂嘅，完全係佢哋自己搞出嚟嘅。截走個波啦！巴塞隆達考慮緊係咪要換人呢？呢場比賽要換人咧，真係要好講時機嘅。穿咗過去，域圖奧森漢成功解圍，咁容易搶得翻嘅？史東斯喺眼前都幾多選擇嘅喎。尼高路巴列啊，俾人甩開咗，射佢，我諗同佢想象應該爭好遠啊嚇！啊，走位啊靚啦，最後一步啊竟然唔入。哇，傳得啱啱好，過到人啦，好機會啊！入波啦！大逆轉，哇！場波真係緊張刺激啊！喺嗰一個位置真係冇乜可能射失啦。嗱呢個波咧可以話係個個都有功勞嘅，即係唔係個個射門咧都要好大力㗎，或者單刀過晒個防線先至得㗎嘛。好似呢啲傳波傳得靚，咪一樣可以入到波。巴塞隆達入球領先。嗱情況就改善咗唔少㗎啦。雖然上一個入波嘅時候咧，其實都可以咁講。領隊都鬆口氣啊，因為呢啲反擊咧隨時輸死人㗎。揾緊機會傳波啊！防守嘅表現真係好啊！馬馬達舒維尼清走咗個波啦，就嚟75分鐘，傳得好靚啊！大腳解咗圍啊！即刻啊搶翻啦！穆斯亞拿，域圖奧森準備要射啦，把握到個機會啦，眨下眼就話追翻，真係想去個廁所都唔得啊！隨時咧，成場波會唔同晒㗎。好有鬥心啊！話都冇咁快，俾人入波之後就追翻球啦，又打成平手。真係可以話大意失荊州啊嚇！嗱，佢哋喺中場失咗個波之後咧，好似突然之間唔知點做，冇晒反應嘅，咁啊眼白白睇住個波入網啦。真係兩邊都唔肯認輸啊！對手領先一球之後就好似散晒咁，仲幫佢哋一個忙添。而家睇落咧，場波關鍵咧就係邊隊能夠冷靜啲，能夠 hold 得住個波啦。美斯個波而家喺美斯度，你腳下功夫唔錯噃，哇！喺呢球傳得唔錯噃。安德魯羅拔臣搶得好啊，應該要睇實呢個球員㗎。過咗啦，重要關頭做得好啊！
哇，撞開對手。馬古斯道林呢球傳得唔夠準噃，佢嘅表情咧，經已交代晒一切啦。嗱，佢走位走得好好啊，不過我諗佢對於隊友俾波嗰下就唔係好滿意咯。嗱，睇到啦，睇到有人啦，域陀奧森漢起腳啊！咁簡單嘅射門竟然啊唔入。喂，係咪真係太緊張啦？頭先呢球波應該要入咗佢領先㗎啦。迪奧香拿迪斯簡單直接咁清走個波先。巴塞隆拿有機會反手為攻啦。呢種打法就係有呢個風險㗎啦。穆斯亞拿個情況而家係點呢？就係一個入波就可能會決定勝負㗎啦。兩隊都仲好積極嘅，睇嚟大家都唔想打和喎。夠鐘啦，夠鐘啦，就快，會唔會有估你唔到嘅結局呢？一腳踢走佢。個波翻返去捉埋門嗰下啦，有啦！哇，睇下現場嘅氣氛好到，喺正個龍門前面點射都入啦，係嘛？哇！佢喺禁區裏邊咧，難得有咁多時間喎嚇，對手好似當佢冇到咁，咪搞到佢呢個入波啦，真係好容易啊！Substitution for Inter, number 45, Osimhen. Coming on the 相信大家都 field 估到㗎啦， is 係時候換人㗎啦。睇下呢次換人咧，可唔可以影響到賽果啊？呢個時候睇佢有冇表現啊！巴塞隆拿領先一球啦，而家要做嘅就係守埋落挨門，食唔應啦，防守嗰邊鬆口氣啦。巴斯東尼警覺性好高啊！ There will be 5 minutes added time. 睇嚟啊，冇多5分鐘啊！截走咗個波，傳波出去，穿咗過去，有機會射啊！哇，救得靚啊！唔錯喎 ，good job！第8個角球啦噃，恩尼高馬天尼斯大腳解圍，柏迪啊，睇唔睇到有隊一友啦？個靚傳，華基爾雲迪即刻位置咁一流，擋住呢一球波啦。搞掂咗。呢球波咧踢得唔錯噃，穿過咗中路，解圍啊！祖迪比寧行，啊呢腳波傳得好啊，華迪馬安頓個企位企得好啊，睇俾唔俾到個靚波先。起腳，好球證吹雞完場啦。喺危機之中咧，先見到真正嘅實力。呢隊波咧喺困境入面更加團結，如果一齊走出困難啊！係咯，呢場波真係夠晒戲劇性啊！最後階段先分勝負。我諗咧，現場咁多人咧。